近呢2日德國嘅天氣真係好凍啊！啱啱德國嘅天氣預報話，嚟緊2日都會落大雪，或者甚至會凍到-11度，唔知道係咪真係會咁凍呢？如果係嘅話，咁就真係好有機會係自從我呢幾年搬咗過嚟德國之後最凍嘅一個冬天。喺香港土生土長，當然冇機會會見到雪，但係我都冇喺外國讀過書，亦都未試過長期喺外國生活，所以每一次當我見到有雪落嘅時候，個感覺都係超興奮，好想即刻衝出去感受下。喺德國凍嘅月份閒閒地都有5至6個月，所以當我一搬嚟德國嘅時候，要面對凍嘅天氣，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去適應。近排落嘅雪係好輕飄飄嘅，就係最 perfect 可以整一個超級硬嘅雪球去掉人。呢個就係冰天雪地帶俾我嘅喜悅。而我老公呢，就好中意喺冰天雪地度唔停咁畫笑哈哈，我諗佢閒閒地都畫咗20個笑哈哈度啦，喺個森林入邊。佢話覺得呢個笑哈哈好可愛，好卡哇伊喎。不過我越見得佢多，我覺得有啲恐怖。如果你喺個森林入邊見到咁多個笑哈哈，無論係喺地上邊定張凳上邊，你覺得卡哇伊定係恐怖呢？留言話俾我知啊！喺香港生活嘅節奏係真係好快，所以希望你哋都可以喺呢一刻隔住個 screen， 用幾秒去感受一下喺大雪入邊嗰種寧靜。喺咁凍嘅天氣度生活呢，其實係會好影響一個人嘅身體。我嘅意思係，好快我就已經好肚餓。同埋因為喺出邊行得太耐呢，其實耳仔又會好痛啦，手指又會好痛啦，所以都係要食翻同埋飲翻一啲暖嘅嘢。喺上一條片我有講過自己有一個亞洲胃，而且冬天係令到我更加掛住屋企啊，所以而家好需要一杯令到我好似翻咗屋企又慰藉到我心靈嘅嘢飲啊！我已經有好幾年冇飲過嘅紅棗、杞子、老薑黑糖茶啦。喺德國呢，其實日照嘅時間，尤其是喺冬天啦，係真係好短嘅。有時呢，可能朝頭早8至9點先開始真係光啦，跟住呢，可能晏晝4點鐘呢，其實就會黑晒嘅呢個天。所以其實好多人呢，喺冬天嘅時間呢，都會情緒低落啦，覺得好孤單啦。而今年呢，我就話俾自己知，我要揾方法去解決呢一個冬天唔開心嘅感覺。因為我相信冬天都有冬天特別嘅地方。例如我買咗呢一包德國冬天限定先會有嘅曲奇餅，佢叫做 Spritzgebäck。 大家喺屋企跟我讀一次 Spritzgebäck。 就係一種好脆柳紋形狀嘅牛油曲奇餅啦。我終於覺得暖啲啦而家，咁我就諗住喺屋企可以暖粒粒啦。但係點知隔咗一陣間之後，我老公話：喂，大家一齊出去鏟雪啦！因為原來頭先好大風雪啊，所以鏟雪就成為咗飯後嘅活動啦。今日係星期日，今朝一起身，竟然發現出邊有太陽，我已經好耐冇見過太陽啦。不過唔好俾個太陽呃咗。早2日感覺好似好大雪，好似好凍咁，但係嗰時都係有-1或者0度。不過今日就真係最凍嘅一日，朝頭早都已經有-8至-9度啦。不過都有逼自己出去掉下雪球。
因為咁樣先可以帶俾我更加多嘅正能量。點知原來我出到去嘅時候，發現原來好多德國人就專登攞雪橇出嚟滑下雪，同埋放下狗咁。點知俾我見到有一個人去整咗一個超級迷你嘅雪人，擺咗喺一個公眾嘅地方度。好彩今日又出嚟行下，咁我先會見到呢一個一日嘅雪人。雪人嘅壽命好短，可能幾個鐘或者一日就已經會溶咗。今日凍嘅感覺係真係同平時一啲都唔同，成塊面都好痛啦，同埋手腳都好痛，所以遮一遮塊面，感覺舒服啲。睇下我今日喺個公園度見到鹿啊！呢個公園呢，其實養咗好多唔同種類嘅鹿啦，咁佢通常冬天呢都係會匿埋，所以今日見到佢呢，就覺得更加特別啦。呢一刻就發現我而家嘅生活好似真係比起香港嘅時候簡單好多。不過我要多謝啲鹿，因為佢哋令到我可以活在當下。不過真係越嚟越凍啦，所以呢，我都差唔多時候要返屋企。如果唔係嘅話呢，我驚我身體會頂唔住啊！喺咁凍嘅天氣呢，我第一樣嘢好想食就係辣嘢，而當然啦，喺香港嘅辣嘢，我就淨係諗起麻辣嘅米線。呢樣嘢我已經有好耐冇食過，所以希望用我嘅功力去還原翻呢一個譚仔米線。而之前嘅我呢，每一次都係食麻辣嘅，而且通常最辣呢，我可以食應該3小辣。好彩我喺德國都可以揾到花椒油，但係呢，見到呢啲乾嘅辣椒，我有少少驚，所以我開頭就淨係落咗一隻先啫。哇！呢個麻辣嘅香味，即係令到我覺得好似返咗香港咁啊！跟住之後就發現原來乾嗰啲辣椒其實都唔係真係咁辣，所以呢，我之後就再加多2隻落去啦。跟住我真係好期待，好期待，同埋好期待呢個米線，唔知道係咪真係可以還原返個味呢？哇！其實我都冇數過我落咗幾多種餸，但係入邊呢有超多芽菜啦，跟住有生菜啦，仲有墨魚丸啦，有豆腐泡啦，有腐竹，同埋好似加咗幾個豆腐嘅福袋落去。今日一次過整咗2個人嘅份量。Now you should try and see if it tastes like 譚仔。大成功係真係似啊，真係好似譚仔個味啊！不過大家都覺得好似未去到3小辣個辣度，所以就唔停咁樣揼辣椒粉。我諗將來嘅冬天我唔使咁掛住屋企啦，因為我識整呢個麻辣米線啊！突然之間有返咗屋企嘅感覺，連阿 Morty 都想試下。就係咁，我哋就好愉快、好簡單咁樣過咗我哋呢一個週末。雖然出邊好凍，但係好彩我成功整到溫暖嘅香港味道。雖然生活係好簡單，但係自己有滿足感，咁就夠啦。我希望你都喺簡單嘅生活入邊揾到自己開心嘅感覺。記住 subscribe、comment 同埋 like 啊！如果唔係嘅話，你之後就唔會再見到我嘅影片噶啦。喺新嘅一個禮拜，大家都要努力加油啊！下次見啦 ，Cheers，德文嘅拜拜。